着更加好添喎，各位！大家收咗貨就打開咗去着啦，當一件外套咁樣。好，咁我見到啦，哇，又咁得意嘅！而家我哋啲新嘅觀眾喎，都好啊，新觀眾買嘢係好噶啦。好啊，新觀眾歡迎你啊，俾多啲優惠你，我讀一讀名先啊。好，因為現貨關係啊，有啲新觀眾今日參與藍色嘅嗱，依分墟咧，我發咗信息俾你先，因為我有2件藍色現貨，咁啊，大家 double confirm 我先留俾你嚇。咁啊，仲有一黑一白，咁如果滿咗額咧，大家可以照買。有位新觀眾咧叫 Collect Marine 係咪啊咁讀啊 ？Marine Lee。大家可唔可以做翻 model 俾多次個價錢，大家望下先，139蚊，係啦，只需要139蚊，可以扣咗去當一件恤衫着，亦都可以好似我咁當一件外套打開咗去着，咁都係手工非常重工，恤衫再加咗個 lace 嘅。好，阿 Collect Marine Lee 有一件黑色現貨。你睇下你 double confirm 我先至留俾你啦。我而家見你又打白色，你係咪2個色都想要啊？咁另外阿鋪風有一件現貨藍色，你覆一覆我睇下使唔使留俾你嚇？亦都多謝你有做公開分享啊，相信你係熟客啦。咁麻煩3位可以覆一覆我嚇，特別係新觀眾咧 Collect Marine Lee， 我發咗信息俾你㗎啦，你睇下需唔需要認真地留俾你啊，好嘛？藍色有啊，有現貨啊。咁啊 Collect Marine Lee 咧，睇下再覆我啦。你有打黑同埋白，係咪意思黑白都想要？因為後面有其他觀眾咧都想要白色。如果你冇回覆咧，我當你冇講過㗎啦，好唔好？我等你啊，等多5秒。其他朋友中意都可以落埋單，幫大家翻貨嘅。我亦都想邀請咧。我覺得大家睇到藍色應該係最賞心悅目嘅。有冇啲觀眾中意藍色？咁我可以用個優惠價，大家翻埋，咁可以趁呢個時間打埋出嚟啦。因為我唔會 repeat 嘅。阿 Collect Marine Lee 係咪冇回應？如果冇回應咧，你我當你冇講過啦，好嘛？咁我等多你5秒啊。我見到阿 Yun Nanny 排咗個白色現貨。阿 Collect Marine Lee 冇回應係咪？咁就由得佢啦。好，咁我黑色反而我仲有一件現貨嚇。阿 Yun Nanny 咧白色有現貨，我發定個信息俾你好嘛？你如果需要急住寄咧，可以即刻寄俾你㗎啦。多謝你支持啊，難得你有啱。好，麻煩各位咧，中標者可以做一個簡單截圖啦，方便大家落單同埋出貨嘅時候睇翻。好，而家有5秒啊，倒數5、4、3、2、1、0，OK。好，我又見到有回覆啊。係咪睇睇先啊？阿 Collect Marine Lee 嗱，其實咧唔好意思，可能我講得唔清楚，你現場呢度覆我得啦。咁因為我而家睇唔到 PM 嘅，咁搞笑啦，變咗你個次序係先啲嘅，一黑一白。咁Yun Nanny 嗰度咧，咁真係搞到棘手啊！阿Yun Nanny 嗰度或者咁樣，我聽日問下廠家，而家都係爭一件白色啫，我相信我可以辦得到嘅。我幫大家處理咗佢。咁Collect Marine Lee 咧，你可以補翻 cap 圖啊。咁其實入咗數可以幫你安排寄貨㗎啦。你買2件平啲添啊嘛，每件129嘅啫。哇！129真係超抵啊！超抵成勁係啊，成本接近成本。呢個牌子好貴嘅，係冇？接近成本嘅幫你揀。好都嘥晒啲靚嘢，因為今晚呢啲靚嘢係我有件好靚嘅。大家投票啊！大家投票啊嘛，互動下先。未瞓嘅朋友，你或者有想買嘢嘅朋友，可以投一投票。我只係 hold 10零秒嘅啫，我俾幾個款大家揀，因為我想精準啲咧，介紹到你想買嘅嘢。因為現場嘅觀眾我搞唔清楚大家想買咩多。咁如果要靚嘅咧，我手上呢件都好靚，我有2件上身 T 好華麗嘅。
因為香港嘅夏天咧比較長時間。咁如果你話我需要啲有要求啲，但係想性價比好高如果你話街買200幾蚊呢一件，咁我可以開賣百零蚊買到㗎啦。呢個係1號。咁大家唔好借先。好啦，咁大家留意翻下，有今年最好嘅一個粉藍色，咁但係佢 double layer 嘅，讓佢有個立體感咧，咁有個少少嘅沙擺喺個面度，好薄嘅。咁同埋個衫身咧係一個好薄嘅料，一啲都唔熱嘅。咁變咗襯翻簡單牛仔褲一件咧，已經可以出街好靚㗎啦。咁呢個係1號。1號係啦，1號。我俾幾個款大家揀，咁大家投票。咁如果冇任何人投票咧，咁我就賣翻啲冇咁靚嘅款。係啦，頭先1號就係呢個 model 相，藍色、白色都非常好。好，俾埋個2號大家去揀啊！好。不過呢件都好靚。我會拎一啲比較新同埋比較少有嘅。因為始終大家買時裝都要買啲靚嘢啦。如果減價，可能就冇呢啲咁靚噶啦。呢個係2號。咁見到咧，佢物料上咧已經再升咗個 level 嘅。佢唔再係衞衣，唔再係棉質嘅啦。咁見佢成件咧用咗薄嘅風褸質地線水嘅。咁仲有一啲窿窿啦。咁變咗非常嘅拼埋 lace，着咗上去咧，佢係非常嘅透氣咁比較舒服。咁襯下身襯